勞嘅人數咧增咗成67%，就係唔合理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Tim Sir 啊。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我對而家澳門博彩業發展一啲存在嘅一啲嚴峻嘅問題。咁啊喺2022年啦，新博彩合同生效咗之後咧，6大博企咧就承諾咧係會投資巨額投資啊。咁啊，特別係呢個非博彩投資嘅元素啦，咁啊推動咧澳門經濟發展重要嘅力量啦，梗係要。咁啊，但係咧至今咧就係即係社會都睇到啦，呢個非博彩呢個投資咧又未落實啦，同埋個進度表又未知道啦，一無所知啦。咁啊，所以咧睇到咧就以一個例子為例咧，澳門國際幻彩大巡遊嚟講啦，咁啊文化局咧就預算係涉及咗私企投入為由啦，就話一直咧都唔公布呢個活動嘅金額嘅投資金額。咁啊呢個博企咧喺呢個嘅活動裏面咧支出咧係屬於一個非博彩嘅投資項目啊嘛。咁啊按照合同要求咧係應該要公開性透明嘅。咁但係存在咗一個缺乏監督啦，同埋咧唔知道符唔符合一啲嘅細則啦、合同嘅約定啦。咁啊所以咧呢個非博彩嘅投資項目咧，咁啊一直落實都未出到成效。咁啊本來咧可以係為澳門咧創造一個大量嘅就業機會啦，拉動呢個澳門嘅經濟發展啊嘛。咁但係咧而家浪費咗呢個機會啊，嚴重影響咗澳門嘅長遠發展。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呢個嘅就業啊嘅方面咧，咁啊澳門嘅就業環境咧就大家都睇到啦，越嚟越差啦。咁啊雖然咧博企咧盈利咧就係唔錯啦，咁但係咧本地嘅員工咧咁啊都反映咧就係從過去一啲數據咧2022年12月啊到2024年嘅9月啊12月啊，咁啊6大博企咧咁啊請本地嘅員工咧係雖然係增咗2% 啦，咁啊但係咧外勞嘅人數咧增咗成67%。咁啊所以睇到咧呢個外勞增加咧係非常之多嘅喺呢個嘅就業人口裏面。咁啊變對於澳門嘅就業人口咧就係唔合理啦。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有關當局咧可以去重視啦，同埋咧呢個嘅博企咧存在一個大量唔合理嘅裁員嘅一啲怪現象啊。咁啊希望咧可以係有關當局咧去審查啦，同埋去調查。咁啊同埋咧就我哋睇到咧本地嘅居民啊，咁啊好難咧入到呢個博企咧做一個全職嘅職位啊，係最近呢2年都好難。咁啊通常都係要通過中介咧去打呢個兼職啦，同埋去補充呢個外勞嘅一啲嘅不足啊，以兼職為一個嘅就職機會。咁啊變相咗咧對本地員咧就唔係咁有一個保障啦。咁啊同埋咧一啲嘅招聘會啊、培訓計劃咧，其實咧都達唔到一個預期效果啊。咁啊變相咗好多咧年輕人咧喺試用期咧都俾人哋咧無故解僱，嚴重打擊咗呢個嘅就業嘅情況。咁啊所以咧希望咧我哋目前咧可以反映翻有關當局咧可以重視一下，發揮到一啲嘅6大博企投資澳門創造就業啦，同埋咧一啲嘅世界休閒中心咧可以係發揮到出嚟咧，創造多啲就業咧俾年青人啊同埋澳門市民。咁啊保障澳門員工嘅就業權益，推動咧澳門嘅博彩業嘅發展，同埋咧澳門嘅經濟健康發展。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好多謝大家。如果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喺下面留言，我黃德來Tim Sir會全力支援。